各位有得獎係嘛？亞軍。應該得獎，因為我好深印象，佢會諗到攞啲飛機艙，反正佢都氣質㗎啦，又有晒座位，最好個冷氣又未拆，咁呢啲時候運上去山區裏邊嚟到去做呢個課室，我諗咧即係好有創意嚇。我哋講創意係咩咧？其實著名嘅創意大師阿黃霑先生嚇，佢遺留咗一句好有道理嘅説話俾我哋。創意係元素嘅重新組合。我哋成日講創意嚇，創意工業，香港又要發展有創意工業嘅部門去發展香港嘅創意。咁創意係乜嘢咧？創意係一句説話嘅啫，係元素嘅重新組合。譬如話影印機加埋電話，兩個元素重新組合咧就係一個 fax 機啦嚇，一個傳真機啦。咁而家咧啲醫院好叻㗎咯喎，用呢啲內窺鏡咧就唔使插喉㗎啦，佢咧就俾粒藥丸你吞落去。咁原來個藥丸裏邊咧有個 camera 嘅，咁吞咗落去咧喺嗰一個鐘頭裏邊咧個 camera 咧就會同外邊嗰部機就接收個 camera 影到啲乜嘢，咁就唔使再插喉嘅。咁大家唔使擔心嘅，一次性嘅，即係唔會用完再用嘅。咁但係佢已經係將 camera 攝影機同埋藥丸兩個元素重新組合，呢個創意好好啊！大家唔使再插喉啦，唔使咁辛苦啦。咁我哋成日話創意係元素嘅重新組合，咁所以大家咧一定要知道。我哋如果想我哋個創意工作做得好，第一件事，我哋個腦裏邊應該有好多元素，所以大家咧對生活嘅觀察要好微細，對生活社會發生嘅事，大家都要有了解唔好唔睇報紙，睇報紙唔好淨係睇娛樂新聞要睇下啲社會發生嘅事，因為社會發生嘅事，我哋身周圍嘅人發生嘅事，我哋都應該記住，嗰啲就係生活，就係我哋創意嘅元素。元素加埋喺個腦裏邊，我哋感受到，我哋消化、思考過，我哋仲要重新組合，就會成為咗我哋文章嘅內容。頭先嗰個飛機艙嘅都一定有呢個飛機艙嘅元素，加埋課室嘅元素，兩個元素重新組合先有呢個 idea。咁即係話我哋唔懶得啦。如果你話我哋創意就唔使理人哋以前嘅人嘅傳統做過啲乜嘢嘅，咁唔得喎。因為咧你要喺傳統裏邊去吸收好多元素。咁如果你話我唔睇人哋啲嘢嘅，我就咁天馬行空嘅，得唔得咧？我就覺得唔係好得嘅，因為天馬行空你都要知道個天有幾高，隻馬有幾快，你先可以天馬行空啊嘛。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咧其實做到你哋呢一代咧已經好好啦。我哋以前咧要搜集元素、搜集資料咧，就要去圖書館啦，係嘛？係咁喺啲書度揾。而家咧只要上電腦，輸入關鍵字，撳粒掣，大把資料走出嚟啦，係咪？其實咧，現代科技已經令到大家咧要做資料搜集，要搜集元素咧已經方便咗好多㗎啦。咁樣就更加唔係懶嘅藉口啦，係嘛？即係我冇時間去圖書館，以前我哋就咁就可以唔使即係可以懶，但係而家就唔懶得。咁就已經方便咗咁多咧，就更加幫到大家。我諗最重要嘅一樣嘢係，當你消化咗啲元素，你要重新組合，於是咧你就有個新嘅創意，你就可以去寫文章，可以去作古仔，可以去寫劇本，可以去做好多創意嘅工作，去畫設計。但係更加重要嘅係重新組合，我哋呢個就係需要一啲技巧。咁所以大家一定要多寫多學。同埋嚟講咧，就係、我好希望大家同學就係注意一樣嘢，就係要多吸收，一定要多吸收。即係話對社會發生嘅事，對書本上嘅知識多吸收。咁我成日去演講嘅人就會話阿高生，我個老細咧就琴晚出個題目俾我，要我今朝交個 idea。咁問我邊度交得到啊？咁我話都唔係嘅，以而家嚟講問都唔緊要㗎。你輸入關鍵字，電腦有資料㗎啦，你就可以即刻喺人哋嘅資料度參考，重新組織思考，有個新嘅創意。你話如果我哋真係做創意工作嘅一個專業嘅嚟計，如果你到出咗題目，你先至開始去揾資料，其實都遲啦。就平時就要揾資料，平時就要努力去吸收學習。咁呢樣嘢咧就係要久而久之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呢一樣嘢就係平時嘅功夫係緊要過臨急臨忙先至去揾資料。咁所以即係希望大家唔好諗住話我哋做創意咧就係天馬行空唔使諗其他嘢咧，就係發白日夢咁會諗到啲嘢出嚟咧，其實係唔得嘅，一定唔得嘅。咁我今日同大家分享最主要係呢一點，希望大家記住一樣嘢，創意係元素嘅重新組合，生活就係我哋創作最大嘅元素嘅來源。我哋一定要感受生活可以多啲同人傾偈。
攞多啲生活上嘅各方方面面嘅資料，咁會幫到大家去做創意嘅工作。多謝。請高導演留一留步。我都非常之嘅創意咧，其實咧係隨處可見嘅，咁大家咧可以多啲思考，多啲去諗啦。咁今次呢個活動咧，其實咧都好多得咧春天舞台劇製作有限公司咧作為我哋嘅支持機構嘅，不如我哋都請埋我哋嘅會長陳家健先生頒翻一個感謝狀俾高導演嘅。我哋都俾啲掌聲，我哋嘅支持機構。好多謝晒，好多謝高導演咁精彩嘅分享。哇！靜冇走啊，靜，我未同你影啊。呢個。Thank you。OK。多謝。